哇！佢哋嗰啲即係我哋啲水墨畫啊，但係佢哋唔係，佢哋叫唐卡。唐卡。佢哋好貴嘅。你一睇點就叫唐卡咯。邊日？點解好似銅嗰啲嘢嘅？人嚟㗎。佛祖個樣啊！頭先好似個銅嗰啲嘢，跟住呢度呢叫唐卡，就係佢哋嗰啲畫，佢哋啲藝術品。好似墨畫。張黑色面啊！係啊！有跟係西藏嘅張飛咯。我哋聽日會睇㗎啦，唐家學院。仲係嗰啲印度。啲印度嗰啲印度啲宗教嘢。佢點樣畫唐卡？哇！好多印度嗰啲唐卡畫。又係三人頭啊！係唐卡，呢啲真係印度㗎，呢啲。係。好多嘅嗰啲人。係啊，呢啲一睇就真係印度。係啊。呢叫咩神啊？不動明王啊！乜鬼嘢？不動明王。印度啲傳說點解咁？藍色頭髮 ，OK，佢變咗西方人。佛祖嚟嘅呢個。佛祖下低有兩個弟子啊嘛。我唔知，我上次同你敦煌，我睇佢上次睇咗3D 戲，我先認識。其實亞伯拉罕有3個教嘅，猶太教、基督教、天主教同伊斯蘭教。叫亞伯拉罕式宗教。但係伊斯蘭教咧，佢覺得耶穌係個先知嚟嘅，唔係神嚟嘅。係啊，真嘅，我講真嘅。佢覺得木馬啊，叫咩啊？呢一度錯咗我。木馬德啊？呢度係得睇呢啲畫咋？係啊。有冇第二啲嘢㗎？冇㗎啦。好細啊！